去啊，繼續啊，好嘢！我哋而家喺定陵，但係竟然喺個陵墓嗰度玩緊呢啲咁嘅嘢。咁呢一級跳咗上去啊！快啲啦！跳上去，即係咁啊！即係你會跳上去。真係咁啊！其實呢個係陵墓嚟嘅，玩咩啊？但係佢哋喺度玩緊啲咁嘅嘢。跳咗去。果然真係北京之行。落嚟啊！落嚟啊！好恐怖啊！我可能唔得喎。哇！我好驚喎呢啲，我呢啲好驚喎，唔敢玩。你哋試下。做咩啊？今日天氣唔錯啊！你試下跳上嚟啊！其實好難㗎。唔係啊，好耐之上先考5級啦。而家喺北京，太遠啦！喺個陵墓。哇！好難咩？運動嗰啲都係得㗎。有冇小心啦？好難㗎。係喎，原來搭咗上去未必上到去㗎喎。黃義斌隻腳一定。好，原來真係。有針對性啊！你試試俾我啦！我點會攬到上去啊？我有咩嘢我點會攬唔到上去？得就真係咩啦？我攬唔到啦。飛嚟嚟啊！1、2、3。我哋做多次啊！我幫你影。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啊！好似定到喺個頭之前，你哋係有運動睇嗰啲爆炸嗰啲嘅，係你想得㗎？你試下用水嗰種嘅爆炸力飛上嚟啊！我問下間廠，雖然而家食咗。哇！仲有幾個起步位添啊！同埋咪因為阿香文隻腳都可以知道個陵墓大家係幾悶，所以喺個陵墓嗰度玩啲咁嘅嘢。但係唔係一步2步上到啊！我諗我跳到落嚟，但係我唔示範啊！班男仔做緊啲咩咧？我哋喺人嘅地方做呢樣嘢，我就坐喺中間，影飛行好搞笑。小心啊！你起步嗰位見到嚿雲石，所以先低咗。佢見到嚿雲石。我起步起得。